嗱，大家要有心理準備，真係好核突，真係好核突㗎吓！呢啲就係我清出嚟嘅污糟嘢啦。今日呢，其實都正正常常啦，唔算係特別多咯。多起上嚟呢，真係可以清2張 tissue，同埋其實即係大家以為自己面上邊呢都睇落，唔好再影住唔該，都睇落冇乜嘢呢。其實呢，都可能係藏住咁多污糟嘢㗎。係咪超級 gross 咧？我都覺得好核突㗎。但係咧，我當初都係因為咧睇咗好多個 blog 咧，係關於呢個香港針清王阿 Genia 咧，咁我先至去嘅。咁然後其實每一個 beauty blogger 咧都係影低咗嗰張 tissue，咁啊睇到嗰張 tissue 就去。咁其實我咧清出嚟嘅嘢算少㗎啦。我見有啲人咧係清到成張咧，即係密晒咁樣，都係嗰啲黑頭啊粉刺嘅。咁 anyway 呢個係美容嘅部分啦，都有好多人咧係介紹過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其中一個即係我自己覺得幾值得推薦嘅地方咧，就係嗰日咧，我第一次去啦。咁好鬥雞啊件事，因為個 webcam 喺上面，但係個 mon 喺下面。咁我嗰日第一次去嘅時候啦，咁我一瞓低啦，Genia 就同我講話喂，你嘅黑眼圈好勁喎，你會唔會係條頸啊、背脊啊成日會痛㗎？咁我就心諗有邊個唔痛㗎？個個都痛㗎啦咁樣啦。咁原來其實咧就係即係啲頸骨啊或者脊骨歪咗咧，會令到我個血液咧就流得唔夠暢通啦。咁同埋咧，佢摸我呢度嘅淋巴咧，的確係咧呢度咧我有啲一粒一粒喺啲骨度咁樣嘅。咁其實就係個淋巴好塞啦，咁通咗個淋巴，同埋推翻正個頸骨之後咧，我黑眼圈真係好咗好多。咁另外咧就係面型啦，咁相信咧大家好多咧睇到呢條標題咧都係好奇，即係係咪真係有呢樣嘢啦？咁其實大概早喺我諗有成2、3年前啦，我自己咧都有去拍骨瘦面嘅，咁就係喺一間叫做好似叫上本堂嘅 centre 咁樣啦，咁喺中環又有，喺油麻地又有。咁我自己咧都係覺得係好 work 嘅。咁每一次推完咧都會有明顯嘅變化。咁但係一來咧就係、都好似比較貴嘅，係即係每次落樓都係過千咁樣啦。咁同埋就係每次都等好耐啦，因為好出名，咁好多人去啦。咁同埋又有啲明星效應啦，即係話啊楊千嬅啊唔知點樣個個都去嗰度拍骨嘅，咁都會好多人等咯。咁同埋另外一個重點就係極痛，咁我就次次都係喊晒咁樣出嚟嘅。咁我就推咗幾次之後啦，咁就即係可能有時咧就冇咗個推動力啦，就冇再去啦。咁今次咧 Genia 一講啦，我就做啊，即刻做咁樣啦。咁喺呢一度咧 Charming Beauty 咧，即係同一個美容院嚟嘅，咁就有一個推面骨嘅師傅啦，佢叫做樂生，咁佢係台灣人嚟嘅一個叔叔嚟嘅。咁你唔需要擔心喺美容院咧，就會唔會有個男士喺度咧，就有少少尷尬，其實唔會㗎。咁啊，好 open，即係打開個房門咁樣去做，而且你個感覺都會好舒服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嚟推骨啦。咁你喺做 facial 之前啦，或者之後啦，甚至其實你可以淨係 book 咧，就嚟呢度推骨嘅。咁呢度係有身啦、面啦。咁我今次主要咧，其實嚟係做面嘅，因為呢度其實係有一個咧改善面型嘅服務。咁你可以喺呢度咧透過就係師傅幫你推下個頭骨啦，咁就可以改善面型啦，譬如唔對稱啦、大細面啦，又或者係即係有啲唔應該凸嘅地方凸，唔應該凹嘅地方凹咧，都可以幫到嘅。而且咧係過程都基本上完全唔算痛，係咯，其實好似一般按摩咁上下嘅感覺啦。咁貴唔貴先？呢個係重點嚟嘅。咁其實咧講少少實際啲嘅資料俾大家聽先啦。如果你要揾阿 Genia 幫你做針清，即係一個 facial 咁樣做嘅，連埋敷 mask 啊、針清啊、洗面啊各樣嘅，咁就開一個 course 咧，就係6800，咁大概就係600幾蚊一次啦。你可以預翻。咁如果你唔需要揾阿 Genia 幫你做，你可以其他美容師都冇所謂嘅。咁嗰度其實都有其他嘅美容師你可以揀啦，咁當然 Genia 係嗰度嘅
即係點講咧？主帥啊，大家咧去 Charming Beauty 咧都係慕名而來咁樣去揾佢做針清嘅。咁而其他美容師嘅收費咧個價格大概就係4000幾蚊10次啦。咁你圍翻就係400幾蚊一次，咁都係我覺得價錢係公道嘅。咁另外咧拍骨嗰度咧就面咧就係600，身咧就係500嘅。因為有時有啲人咧，即係男仔都可以去嘅，因為咁就唔係淨係想話瘦面啊咁樣，就係想即係推返好啲頸骨啊、手手腳腳啊，咁都會係非常之明顯地有效㗎。咁另外就如果推咗啲面骨咧，咁究竟long 唔 long lasting 啦？呢個我又係好關注啦。可以改善係有幾大咧？咁其實咧每一次咧都係咧少少嘅，即係 fine tune 咁樣咧，就喺你啲骨縫度咧揾啲罅位咧去推。咁大概每次咧係可以移動到2個 mm 咁多啦。咁如果咧即係你塊面係哇，你覺得呢度勁大或者呢度勁大嘅話咧，咁你就唔好期望咧一次咧塊面變咁瘦，因為我而家 so far 推咗3次啦，咁我都覺得係越嚟越瘦，但係你係要一個過程咧先至會改善到個面型咯。咁 long 唔 long lasting 咧？咁其實每一晚咧，阿樂生都好坦白咁同我哋講咧，就係話你瞓覺嘅時候咧，你因為你個面骨或者你個身嘅骨咧係已經喺一個錯誤嘅位置咁多年，咁你啲肌肉咧又會係慢慢咧將嗰個骨咧拉翻去嗰個衰嗰個位嘅。咁所以咧你要揾一個好好嘅枕頭承托住你條頸。咁我即刻喂勁啊！我用 Sinomax 㗎，勁貴咁樣啦。咁原來咧就當場咧，樂生同我做一個測試啦，就瞓喺一個直情 exactly 係 Sinomax 嘅枕頭啦。咁就瞓喺上邊啦，然後咧就做某一啲動作咧，譬如係即係我隻手咧就要向上頂，咁佢就撳我落去。咁原來咧係發唔到力㗎喎，因為你條頸嘅承托咧係唔夠好咯。咁其實咧，可能你去試嘅時候，第一次瞓嗰個枕頭嗰1分鐘咧係好嘅。咁但係其實咧，冇一個物料咧係瞓8、9個鐘都唔變形咯。即係話可能去到第3、4個鐘，其實你係喺一個冇承托嘅情況底下瞓覺。咁你個頸骨嘅頸嘅肌肉咧，或者膊頭嘅肌肉咧，要揦到好實，撐住條頸骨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佢就變咗嗰個撇嘅形狀。咁變咗第二朝起身咧，你呢啲位就會好攰同埋好痛啦。咁咧呢個世間上咧就有一樣物質咧，就係瞓好多個鐘頭都唔變形嘅。嗰樣嘢咧就係水啦。咁之後咧，樂生就介紹咗我一個由隻醫學會推出嘅枕頭啦。咁就其實係一個水枕嚟嘅。咁而家可以 close up 少少俾大家睇。OK，呢個就係由呢個隻醫學會推出嘅水枕啦。咁佢就唔係好 stupid 咁樣咧。一嚿膠，然後入邊入滿水，咁你咁講，我買個浮床翻嚟瞓都得啦。咁佢其實咧就係有好多一格格嘅部分，咁呢個部分你可以入幾多水，呢個部分你可以入幾多水，咁咧好重。反轉咧，即係呢啲部分你又可以入幾多水，或者係空氣咧，係由你自己去決定㗎。咁就唔會話成個枕頭連成一體，你入咗一樽水落去咧，咁高就係咁高，咁硬就係咁硬嘅。咁即係有啲邊嘅位置啊，或者係托住條頸嘅位置咧，你要入多少少水，或者咧係入多少少氣啦。佢會連埋個泵俾你嘅，或者係入多少少氣啦。咁係你自己可以自由選擇嘅。咁你瞓咗落去啦，之後咧呢度就有個即係有個嗰啲好似人哋吹氣球嗰個窿咁樣啦。咁呢個窿咧，你就可以即係你泵脹晒，泵到最脹先啦。咁然後你瞓低咗咧，你就放啲氣咯，逐下放啲氣出嚟。咁你就會可以咧試到最 fit 你條頸嘅情況。咁係有幾高啦，幾低啦。咁你就以後都可以 keep 住呢個高度成晚咁去瞓啦。嗱，咁大家去做 facial 之餘咧，就記得即係咁當然啦，呢個枕頭價格咧係都要話俾大家聽係值1200蚊嘅，係因為即係唔係物料嘅問題，係個 idea，即係呢一個發明嘅問題啦。咁就睇下你自己值唔值得使錢落去瞓覺嘅地方啦。我自己咧就好捨得使錢買枕頭被鋪床單嘅，因為我覺得咧即係做嘢好辛苦，翻屋企一定要瞓覺好嘅咧，先至第二日有力做嘢嘅。同埋基本上我都唔爭在啦，我都買過好多好貴嘅枕頭，但係我都覺得瞓得唔好咯。咁我就建議大家咧上去嘅時候，其實你可以問佢試下呢個枕頭嘅，因為
你試過咧，咁你瞓喺上邊咧做某一啲嘅動作，即係樂山呢個脊醫咧，呢個物理治療師咧就會幫你試下做一啲動作嘅。咁你可以睇下有冇咁樣嘅需要啦。當然，因為呢個枕頭咧都其實係我瞓過嚟講，我覺得算幾好啦。但係好奇怪嘅喎，你翻去咧記住咧。入水同埋入氣咧，你要自己瞓咗落去咧，真係試清楚先。如果唔係咧，個後果咧係我要用好頂癮嚟形容啦。個後果就係你到時到後6點幾就會起身㗎啦。我開頭就係咁，因為樂山咧都其實警告過我，就話你一定要校啱。如果唔啱咧，你會枕住5、6點就起身，但係你好精神嘅，瞓唔翻，咁咧就我開頭都有咁嘅情況。咁你記住一定要真係試清楚咯，唔好話太脹啊，或者係太扁就冇咗個承托力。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嚟緊咧就到聖誕節咯喎。咁其實你哋有冇啲咩 idea？譬如聖誕嘅裝啊，或者係有啲咩想問下我，想我示範下嘅咧，都可以喺呢度留言嘅。咁另外咧，呢度我都會寫低 Charming Beauty 嘅資料，咁大家咧都可以打電話去問下。記得啦，Jenny 好搶手㗎，要早啲打去 book 啊！